Hello，大家好，我係 Danny，今期帶大家嚟睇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由澳門發展商去打造嘅一個屋苑啦。咁個屋苑名咧就叫做傲峰天頤嘅。依家賣緊嘅價錢咧，單價係10,888蚊起1平方米嘅。咁你如果係有89平方嘅總價，大概都係104到108萬左右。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屋苑小區嘅園林入邊啦，你可以感受到，哇呢個綠化幾咁舒服啊！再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咁其實有我哋一個別墅區啦，同埋我哋一個高層洋房啦。嗱，再睇翻我哋交通先啦。交通嘅情況下咧，就睇翻邊度啦。如果係中山19個鎮6個區嘅情況下咧，屋苑門口咧就有我哋一個公共巴士站啦，中山本土嘅。如果係翻香港嘅朋友咧，咁就要直接去到我哋一個博覽中心或者離和廣場，喺呢度過去嘅話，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搭車直接翻到香港嘅太子、荃灣等地方啦。嗱，再睇翻我哋一個生活嘅配套啦，喺呢度出發去到我哋東區最大嘅商圈咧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離和廣場，都係以10分鐘以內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周邊嘅一個銀行啊，同埋我哋學校啊、醫院配套啊，都非常之成熟噶啦。咁事不宜遲嘅話，即刻跟住我嘅鏡頭去睇下實景單位先。依家嚟到我哋89方嗰個創意板房呢度啦。嗱，你可以睇到嘅呢啲門啊，都係用咗一個指紋同埋密碼嘅一個膠標啊。嗱，炮彈都打唔入啊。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個鞋櫃俾到你噶啦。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餐廳呢度咧就擺咗張4人嘅餐台啦。往前少少呢邊咧仲做咗個 U 型、L 型嘅廚房啦，廚房3件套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出邊咧仲送多一個生活露台俾到你嘅。雖然話89個平方啦，但係佢嘅實用率都達到90%以上嘅。再睇埋我哋一個客廳呢度啦，哇，89個方個客廳都可以做到3.6米左右喎，係非常之闊落噶啦。出到嚟咧就係我哋陽台呢個位置啦。陽台咧係送一半面積俾你嘅，望出去個景觀咧係出邊嗰個園林景觀啊，哇，採光通風非常之好嘅。再睇埋我哋休息區先，呢邊咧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明窗設計嘅。呢間房咧雖然話係兒童房，但係個空間都唔細嘅，飄窗位都係送到俾你嘅，望出去咧都係出邊嘅景觀都非常之靚嘅。再睇埋我哋呢間少爺房啦，少爺房嘅話其實擺張1.5米嘅床，空間都仲有咁大啊！入到嚟咧，我哋主人房咧就唔使多講啦，你睇，哇，主人瞓覺嘅地方。